生豬咯，我 BB 豬受委屈啦，呢個唔係你嘅錯，從嚟都唔係。嚟，唔使驚，媽咪喺度哈。我嘅 BB 豬絕對唔會俾幾個謠言定義，我永遠企喺你呢一邊。佢哋忽略咗嗰個男仔語言嘅圖度，只係睇到你失控嘅瞬間，呢個係唔公平嘅。你估媽咪睇到乜嘢？我睇到我個 BB 豬正用攻擊性保護自己。我哋可以有攻擊性，亦都應該有，因為呢股力量係我哋嘅生命力。咁我哋應該點樣用呢股力量呢？今次嘅經歷話俾我哋知，單單用拳頭似乎單薄咗啲，係咪？我哋嘅攻擊性應該用嚟更智慧、更有力咁保護自己。接落嚟，媽咪陪你打一場漂亮嘅突圍戰。下次再遇到嗰啲吹到好難聽嘅小喇叭，我哋唔好急住做衝鋒炮。我哋首先要做嘅係將嗰啲傷人嘅話變成睇得到嘅箭，諗辦法收集證據，呢個非常重要。無論係聊天記錄定係佢散布嘅謠言內容，我哋都要仔細記錄落嚟。如果可以錄音，咁就更有說服力。如果有目擊者，就大方請佢哋做見證。一旦證據到手，呢場仗都好打噶啦。話俾佢知，造謠違法，我已經收集咗證據。接落嚟，媽咪會聯繫老師同埋校方。要注意嘅係，我哋唔好講太多個人委屈，而係要從校方嘅立場出發，讓佢哋睇到校園霸凌正在發生。如果允許咁樣風氣隨便發展，其他學生都會受到威脅，咁樣大家都冇辦法安心上課，甚至影響學校形象。咁呢個就唔係兩個學生之間嘅小摩擦啦。當佢哋睇到呢個係關乎學校秩序嘅大事，佢哋唔會坐視不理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哋仲有更酷嘅辦法，讓我哋攻擊性得到升華，就係將今次嘅經歷寫成文章、畫成漫畫，甚至編成一首歌，讓更多人聽到我哋嘅心聲，同我哋共振，照亮身處同樣困境嘅人，讓更多人關注學校霸凌。記住啦，反擊唔係讓我哋多樹一個敵人，而係諗辦法獲得更多支持者。當我哋將故事講出嚟，就會話俾全世界知，我哋值得被認真對待。咁樣係唔係比單純嘅飛拳頭更有力量呢？拳頭只能當一次攻擊，但係智慧係可以做一世嘅鎧甲。好啦，我個 BB 豬着好鎧甲，下次遇到風雨就知道點樣保護自己啦。